Hello，大家好啊！繼上一條片，我出咗片4日啫，就已經俾公司嘅同事幫業主賣出咗啦，所以好本係唔等人嘅。今次再介紹一個啦，就係第一城地鐵站睇過啦。第一城地鐵站距離地鐵站咧，只係1分鐘零30秒。原來屋苑閘口喺入嘅時間咧，嗱，前面嗰棟大廈左轉咧就係第一城。我可以去返第一城商場食嘢啊、行街啊咁啦。咁而橋下低咧就係惠康嚟嘅。嗱，睇返呢一個閘口，我哋頭先呢個閘口入嚟嘅。咁沿住呢條斜梯一上，就係裕彤苑嘅大廈啦。咁就 exactly 1分鐘。樓下大堂，乾淨整潔。嗱，今日我哋又嚟到裕田苑最大積3房2廳，呢個積咧係裕田苑最大嘅啦。咁如居屋嚟講咧，佢嘅廚房咧係比一般嘅私家樓仲要寬敞得多嘅。嗱，但係 L 字廳非常之好擺位嘅，梳化、電視機甚至乎鋼琴，絕對吞吐得落，冇問題。兩邊窗非常之通氣嘅，咁呢個長度咧目測係差唔多11尺嘅，咁所以係5尺床啊、5尺櫃啊都係冇問題嘅。呢個就細路仔房啦。好，裕田苑最大單位3房2廳，我哋啱啱睇完啦。咁如果有時間嘅，你哋揸緊時間，盡快讓我睇樓啦，因為我都怕佢好快賣咗。咁我電話係96215157，96215157，盡快讓我啦，拜拜。